強嘅神隊友，你哋永遠知道我所有嘅感受啦，我當刻嘅 reaction 係代表啲咩啦，我有特別嘅情況之下，你哋會為我保衞啦，你哋會為我唱埋嗰句啦。呢7年嚟啦，我真係要好感謝，好感謝，亦都好感恩，可以有你哋在場每一位嘅神徒去支持我啦，去陪住我啦。我每一次喺深夜嘅時候咧，其實我都講過好多次，我係一個好悶嘅人嚟嘅，我係冇乜好特別嘅興趣，即係我又唔係一個一個運動型嘅男仔啦，我又唔係鍾意打機啦，煮嘢食就鍾意，但係就係啦。咁真係返到屋企成日都冇乜嘢做，即係返到屋企如果唔係覆工作 message 啦，就係上 social media 度揾你哋嘅，真係。即係呢7年嚟，我係不停地會喺 Telegram 度睇你哋啦，你哋會應我嘅所有 story 啦，你哋係 instantly 咁應，我一 po 完之後2秒，唔係1秒，我 po 完即刻入 Telegram， 你哋就即刻應咗嘅咯。跟住咧好多時你哋都係講，即係譬如可能我中午時分，可能係1點幾嘅時候咧，你哋第一句係Lolo午安，Lolo 瞓醒啦。你哋真係一個無間斷，每一日嘅每一分每一秒，你哋都好似喺我隔離咁啊！即係你哋係不停地陪伴住我嘅一個共同體。好多時我夜晚我自己可能都有好多好大壓力嘅時候啦，我自己會好唔知點算啊！我寫 rap 啊，尤其是 for album 今次新歌。我要自己寫 Trippin' Up 呢一首全英文嘅填詞啊，對我嚟講係一個好大嘅挑戰啦。而我承諾咗自己一定要寫好呢一首英文歌，但係我都中段我都停咗幾日，我先可以再繼續寫啦。但係我停咗嗰幾日，我自己感到好挫敗嘅時候，我都係因為你哋每一日喺我嘅 IG post 下面嘅留言，同我講無論任何事情都好。你哋都會繼續支持我，呢一個係令到我一個唯一嘅動力，可以令到我繼續去做我應該要做嘅嘢，所以多謝你哋 ，thank you。你哋知道我最中意你哋咁樣叫，好叻啊真係！所以我今年咧，其實我真係好努力做咗呢一隻 album《Kingdom》呢一隻 album 啦。我年頭開始揀歌啦，而裡面有一隻歌係我上年即係2024年嘅年頭，我已經揀好咗啦。我仲揾咗 T-Rex 已經填咗詞啦。咁跟住嗰陣時已經試咗一次錄音啦，咁跟住我哋覺得呢首歌真係好啱，好想出，但係永遠都冇咁嘅機會去出，永遠冇咁樣啱嘅 timing 去出啦。而今次 album 好想用呢一首歌去特別，淨係俾神徒呢一首歌，淨係只要你係神徒，你認自己係神徒，呢首歌就係送俾你。呢一首歌係滿滿講住我呢7年嚟嘅所有心聲，就算我變成點都好，無論我嘅計劃係點，我變成一個咩人，我去想做啲咩新嘅嘗試，係你哋同我講，你哋唔會放棄我，你會俾我去繼續去衝，繼續去闖，係因為有你哋，所以我先可以企喺呢個台度，繼續同大家一齊去講嘢，一齊去表演，一齊去生活，所以真係好多謝你哋。而以下嚟，我就好想將呢首歌送俾你哋，我的支持伴侶。